講句真心說話，而家嘅網絡騙案早就唔玩晒啲花神套路，將段心軟重情義嘅人落手，尤其係我哋屋企嘅老人家。最近香港警察守望者曝光單騙案，真係睇到人心痛又嬲爆。一位80歲婆婆係劉德華多年忠實粉絲，俾假偶像呃到暈足足5個月，前後買咗44張 iTunes 禮品卡，白白送咗成12萬港幣養老錢俾騙子。好多人睇完第一句就話：老人家點解咁蠢？但我做咗10幾年生活防騙妙招研究，我話大家知，根本唔係老人蠢，而係騙子。套路太精準，太識拿捏人心，專門針對長者嘅情感軟肋落手。今日我就同大家逐字逐句拆解呢單騙案，拆穿騙子嘅核心套路，將警方獨家嘅長者防騙乾貨、普通人唔知嘅避坑技巧全部講清楚，句句都係實用乾貨，冇半句廢話。首先，完整復盤呢單真實騙案，成個過程睇落完全冇離譜漏洞，但就精準捉實晒高齡長者嘅所有弱點。呢位80歲婆婆中意劉德華幾十年，係實打實嘅老粉，心入面一直對偶像抱有善意同濾鏡。某日佢 WhatsApp 突然收到一條陌生私信，對方直接自稱係藝人劉德華，講嘢好接地氣，話自己而家定居加拿大，近期資金周轉出問題，走投無路先至私底下嗌粉絲幫手。大家唔好覺得離譜，喺老人家嘅認知入面，明星同普通人一樣都會有難處，再加佢哋一世心地善良、熱心助人，根本唔會第一時間諗到係詐騙。騙子最精明嘅地方就係冇一開口就借錢要轉賬，反而提出一個好多人唔熟悉嘅操作，幫手買 iTunes 禮品卡。好多後生仔女都會疑惑，點解騙子淨係要禮品卡，唔要直接轉賬？呢個就係呢類騙案嘅核心破綻，亦都係絕大部分老人甚至後生仔都唔識嘅認知盲區。我直白同大家講透。銀行卡轉賬、微信支付寶轉賬，全程有實名記錄，有流水軌跡，警方溯源凍結資金，速度好快，騙子根本走唔甩。但 iTunes 禮品卡屬於虛擬預付儲值卡，唔記名、唔實名、唔綁定個人信息，只要攞到兌換碼，即刻可以兌換、套現、洗白資金，全程冇任何追查痕跡，係網絡詐騙團伙最中意嘅洗錢工具冇之一。呢個就係呢類騙案最隱蔽嘅地方。騙子徹底摸透咗普通人嘅認知漏洞，後生仔知道禮品卡唔可以亂俾人，但老人家完全唔識當中嘅門道。喺婆婆眼中，買幾張禮品卡只係舉手之勞，係幫偶像渡過難關嘅小事，完全察覺唔到任何風險。緊隨其後，騙子開啟連環哄騙模式，全程用焦急、委屈、無奈嘅語氣造勢，不斷強調自己處境危急，冇人肯幫手，淨係得粉絲願意雪中送炭。老人嘅同理心同埋粉絲嘅執念，俾騙子拿捏得死死嘅。自從第一次幫手買卡開始，騙子就持續誘導婆婆不斷消費。短短5個月，婆婆前前後後一共買咗44張 iTunes 禮品卡。每一次都老老實實將卡片兌換碼發俾對方，直到最後婆婆積蓄用盡，冇能力再幫手，遲遲等唔到偶像還款同回覆，先至隱約覺得唔對路，盤點損失先發現足足虧咗12萬港幣，一世辛苦儲落嘅養老錢付諸東流，實在令人痛心。好多人睇完只會鬧老人輕信人，但作為常年拆解各類生活騙案嘅妙招專家，我必須認真講一句，呢單係精準靶向嘅情感詐騙，唔係老人判斷力差，而係騙子徹底吃透咗高齡長者3大致命弱點。第一，老人家信息閉塞，追唔上網絡更新速度，對虛擬禮品卡、網絡洗錢、高仿社交賬號呢啲新型騙案完全冇認知，天然存在巨大信息差。第二，老一輩一世真誠待人，信奉與人方便與己方便，冇害人之心，亦都缺乏防人之心。面對偶像同陌生人嘅求助，第一反應永遠係幫忙，唔係戒備。第三，獨居高齡老人大多情感空虛，騙子假扮偶像主動私信，溫柔寒暄，精準填補咗老人嘅情感空缺，慢慢建立信任，最後實施詐騙。更加值得警惕嘅係，呢單騙案絕對唔係個案，而係而家針對長者最主流、最高發嘅詐騙模板。
守望者警方數據顯示，近2年針對50歲以上中老年群體嘅網絡詐騙、高仿明星私信、禮品卡套現詐騙，案發率大幅飆升，絕大部分受害者都係資深粉絲，被騙金額由幾萬到幾十萬港幣不等。騙子嘅套路可以直接複製黏貼，換個明星名、換個海外定居嘅藉口，就可以持續收割無數老人家。好多家庭都有一個致命誤區，以為屋企老人唔識網購、唔識轉賬，就絕對唔會被騙，大錯特錯。而家針對長者嘅詐騙，早就跳過複雜嘅轉賬流程，專攻禮品卡、充值卡、遊戲點卡呢類虛擬卡物交易。呢類交易操作簡單，老人落樓去便利店、超市就可以買到，全程用現金交易，冇短信提醒，冇風控攔截，家人完全唔知情，隱蔽性極強。呢亦都係呢單騙案可以持續5個月，被騙44張卡先至被發現嘅核心原因。全程冇任何異常預警，家人根本無從察覺。講到呢度，大家一定要記住我呢個獨家防騙妙招。網絡上面嘅陌生人，無論係明星、網紅、海外親友、落魄商人，只要叫你買禮品卡、點卡、儲值卡，100%係詐騙，絕對冇例外。正規嘅個人資金周轉、借錢應急，絕對唔會需要通過禮品卡交易。呢個係金融同網絡安全嘅鐵律。記住呢句話，足以避開90%嘅長者網絡騙案。接下來重點同大家拆解香港警方官方認證嘅5大長者防騙貼士。我唔會照抄官方生硬話術，用接地氣嘅粵語大白話，結合實戰經驗逐點講透，每一條都可以直接落地，守護屋企老人家嘅錢袋子，字字乾貨，句句保命。第一條，多關心身邊長者嘅網絡使用情況，涉及金錢交易一定要陪同核查。好多後生仔日日忙返工，以為老人玩手機淨係刷視頻傾偈，從來唔多關注。但現實係，而家嘅詐騙分子24小時守喺網上，專門私信高齡用戶、獨居老人。教大家一個實操妙招，唔使刻意管控老人玩手機，亦都唔使禁止佢哋追星、網傾。只要守住金錢交易最後一道關口，只要老人涉及線下買卡、線上充值、轉賬匯款，無論金額細、理由幾合理，一定要叫停核實。尤其係老人單獨去超市、便利店頻繁買各類禮品卡、儲值卡，家人第一時間要問清楚緣由，呢個係最直觀嘅被騙前兆。同時建議屋企老人嘅大額消費、陌生交易，提前同家人講一聲，從源頭切斷詐騙路徑。第二條，警惕老人頻繁睇手機、深夜玩手機、莫名轉賬嘅異常行為。大部分被騙嘅老人都有一個共同特徵，被騙期間手機不離手，時時刻刻等對方消息，經常對住手機回覆傾偈，家人一問起就含糊其辭，刻意迴避。呢單5個月嘅詐騙週期入面，呢位80歲婆婆肯定日日頻繁刷 WhatsApp， 等偶像回覆，只係家人疏於觀察，先至令騙局持續發酵。分享一個精準辨別的小技巧，如果屋企老人突然出現反常嘅手機依賴，平時唔網傾嘅人日日私信聊天，平時唔亂使錢嘅人頻繁落樓買卡，一定要主動關心溝通。唔好鬧，唔好嘲諷，耐心問清楚聊天對象同交易原因。老人家好面重情義，驚被騙之後俾家人責罵，多數會選擇隱瞞，溫柔溝通先可以摸清實情，及時止損。第3條，善用官方權威防騙工具，唔好靠直覺判斷。好多人防騙全靠我覺得冇問題，睇落唔似騙子，呢個係最致命嘅誤區。人嘅主觀判斷永遠唔及官方大數據精準。香港警方推出嘅防騙視伏器、防騙視伏 APP， 專門針對陌生賬號、可疑網站、可疑話術打造，免費使用，權威靠譜，零誤差。唔單止香港，內地都有同款官方工具，國家反詐中心 APP 就係最優選擇。實操妙招好簡單，只要係陌生私訊、陌生賬號、陌生連接，無論對方講得幾真誠、身份幾光鮮，一律複製賬號，輸入連接，用官方工具核驗真偽。高仿明星賬號、詐騙網站、虛假私訊喺大數據面前即刻現形，冇得藏。防騙唔好靠感覺，要靠官方工具。
呢個係最省心、最高效嘅方法。第4條，死守底線，來路不明嘅信息、電話，但凡涉及買卡匯款，即刻拉黑。所有網絡詐騙最終目的得兩個，一係呃你轉賬，二係呃你買卡物。騙子套路千變萬化，藉口五花八門，明星求助、親友遇困、公益捐款、投資返利、意外理賠，無論包裝得幾完美，最終落腳點一定係呃你使錢。我總結一句終身受用嘅防騙口訣：陌生私訊唔好信，叫買卡物一定騙，密碼驗證碼唔好俾，私下轉賬全違規。尤其係針對老人嘅騙案，騙子最中意用緊急求助、秘密幫手、事後重謝3句話洗腦，恐老人、隱瞞家人、獨自操作。只要守住唔買卡、唔匯款、唔泄露兌換碼呢條底線，任何騙局都冇辦法落手。第5條，反詐唔係個人事，家庭同社區要聯動關愛。好多人有誤區，以為詐騙淨係騙老人、學識低嘅人。警方多次強調，詐騙目標唔分年齡、唔分學歷、唔分收入，後生仔俾刷單、網貸詐騙，中年人俾投資、養老詐騙，坑老人家俾情感、禮品卡詐騙，拿捏人人都有可能中招，長者更容易被騙。從來唔係智商問題，核心原因係信息滯後、情感空虛，冇人提醒。所以防騙唔可以單靠自己警惕，家人要多陪伴、多科普，社區要多搞反詐宣傳，鄰里之間互相提個醒，用關愛填補老人嘅認知盲區同情感空缺，從根源上減少騙案發生。講到呢度，好多人都會疑惑，點解明星私訊詐騙次次都呃到高齡粉絲？我用行業真話同大家拆透底層邏輯。第一，騙子精準拿捏咗老一輩嘅追星心態。後生仔追星夠理智，深知明星絕對唔會私下私信粉絲借錢求助，但老一輩嘅追星情懷純粹又真誠，崇拜偶像幾十年，自帶厚厚濾鏡，根本唔會懷疑賬號係假。第二，騙子嘅話術經過千錘百煉，溫柔卑微，處處示弱，唔會強勢施壓，全程打感情牌，令老人覺得自己係做善事，幫偶像解圍，滿足咗老人家嘅善意同價值感。第三，利用老人嘅認知盲區，大部分長者完全唔知禮品卡兌換碼可以套現使錢，以為只係普通購物卡，舉手之勞冇所謂，殊不知每一次發送兌換碼都係透支自己嘅養老積蓄。更加無奈嘅係呢類騙案極難止損，如果係銀行卡轉賬被騙，警方可以快速凍結賬戶，追溯資金流水，好大機會可以追回損失。但禮品卡物一旦泄露，騙子即刻完成兌換、拆分、套現，資金瞬間分流洗白，幾乎冇追回嘅可能。呢亦都係呢單案件入面婆婆損失12萬港幣最終難以挽回嘅核心原因。所以呢類騙案重點係預防，唔係事後補救。一旦中招，基本係血本無歸。最後同大家整理一套家庭長者專屬防騙極簡流程，一家大小都記得實，直接照做就得。第一，幫屋企老人關閉社交軟件嘅陌生人私訊權限，杜絕詐騙源頭。第二，明確同老人講清楚，所有明星、網紅絕對唔會私下私信粉絲借錢、求助、買卡，呢個係行業鐵律，永遠適用。第三，禁止老人獨自購買任何虛擬禮品卡、點卡、儲值卡，相關消費必須告知家人。第四，手機安裝官方反詐 APP， 定期幫老人核查陌生賬號同可疑信息。第五，每星期抽10分鐘同老人科普最新騙案套路，唔使講複雜原理，淨係講真實案例同底線規則，簡單易記。第六，多抽時間陪伴老人家，填補佢哋嘅情感空缺。好多時候騙子可以乘虛而入，就係因為老人孤獨，冇人關心。其實睇完呢單80歲婆婆被騙12萬嘅個案，最令人唏噓嘅，從來唔係損失嘅金額，而係老人家一片善良心意，俾無良騙子肆意利用、肆意踐踏。老一輩一世勤儉，省吃儉用，辛辛苦苦儲落嘅養老錢來之不易，最後卻俾虛假嘅情感套路全部呃走。我哋科普防騙知識，拆解騙局套路，唔單止係想大家守住錢財，更係想守護老人家嘅善意同安全感。
網絡時代，騙案不停迭代，套路越嚟越隱蔽，越嚟越精準。但詐騙嘅核心邏輯永遠唔變，就係利用人性嘅弱點、情感嘅軟肋、認知嘅盲區。後生仔多啲耐心，多啲關心屋企長輩，唔好等被騙先至鬧人後悔。提前科普、提前防範、用心陪伴，先係最好嘅反詐方式。記住今日所有乾貨，唔信陌生私信，唔買陌生禮品卡，唔泄露卡密信息，唔私下轉賬匯款，守住呢幾條底線，就可以守住自己同家人嘅錢袋子，令所有網絡騙子無機可乘。